大家好啊，又係我林耀江師傅啦，又到新一期嘅易經金融呢個節目。上一期都好似我哋預測一樣啦，都係起跌有序咁。最緊要你把握到個機會，喺禮拜四同埋禮拜五，其實已經贏咗錢噶啦。咁你睇下今期嘅變化。今期咧已經係63集啦，就係由3月17號至到3月21號，到第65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個新嘅畫面出現嘅，咁就到時會講另外一樣嘢啦。希望大家到時都嚟過去睇下啦。咁我哋今期嘅人生管理咧就係話咧，生有時，生喺唔同嘅年代嘅時候咧，其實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好多嘅嘢咧都會唔同咗。最緊要咧就做好咗自己嘅定位，究竟應該喺邊一度落墨啦，或者點樣可以用到最好自己嘅資源去選擇最啱自己嘅嘢。因為每個人嘅因為唔同嘅位置咧，所以佢嘅選擇咧各有不同。揀好咗之後咧就全力以赴，咁就可以得到一個比較好嘅成績啦。我哋繼續睇落去啊！喺我哋易經裏邊咧，64種唔同嘅處事方法咧，配合咗喺我唔同嘅需要嘅時候，譬如喺管理啦、行銷或者策劃嘅時候咧，作為一個輔助嘅定位咧，有時亦可以幫助一啲買賣啦，喺啲投資啦方面嘅嘢都可以用得着我哋。咁當你上完堂之後咧，就配合咗自己個理念啦，點樣去思維嘅模式去增加個財富。當財富增加咗之後，最緊要做多啲善事，增加自己嘅福慧，咁樣先能夠長久嘅發展啦。好，今期又係63集啦，咁亦係水火既濟呢個卦。水火既濟嘅定義就係即係將一啲嘢咧已經能夠和合咗，點樣去做得更加好。求到呢個卦咧，即係話有種生益啦，有種吉祥嘅意思，即係件事咧成功嘅機會率好高。但係喺個預測上面咧，有啲吉嘅卦象嚟嘅，即係有種向上升嘅趨勢，係一種好嘅意境。咁如果你話喺我哋嘅預測嘅時候求到呢啲卦，基本上都係有升嘅趨勢嘅。到啦，上期我哋講過喺金融世界裏邊啦，有一個200嘅效應啦，點樣做好你能夠做好嗰啲部分，全力以赴做好之後，咁其實成績會提升啦。今期我哋講嘅就係墨菲定律啦。墨菲定律咧就有啲似我哋以前嗰啲咧，就係如果一件事會出現的話咧，佢會不停咁重複出現㗎。重複嘅時候就好似我哋投資世界嘅時候，有時佢係升，有時佢係跌。但係當升跌嘅時候就佢要升嘅時候咧，就會向上升。咁其實就係一個預期中嘅嘢，即係佢要跌，佢一定會跌。所以我哋買賣嘅時候好奇怪，當你揀好咗心目中好嗰個價位入邊一隻產品或者係一啲股票啦，但係你買入咗之後佢即刻跌嘅時候咧，你就要特別小心啦。可能佢個趨勢咧仲未完結，千祈唔好再追貨住。可能佢跌勢未完嘅時候，反而係減倉或者係停止追貨，即係等待另一個更加好嘅時機。因為當墨菲定律出現嘅時候，其實佢要跌嘅時候，佢會繼續向下跌啦，未完成咗個定律咧。咁我下期咧，我哋再講嘅時候咧，就係將個內容咧再深入啲嚇。好，到我哋嘅預測啦。上一期我哋嘅起點咧就係24,231點啦。當時嘅卦象咧就係呢個澤地水卦，同埋配合呢個天地否卦。咁水卦就代表一啲精華聚積喺度啦，否卦咧就有時去到星期五嘅時候有種否極泰來嘅意思喺度啦。咁推算埋咧就係一個先升後回啊，反反覆覆嘅佈局，最尾係升嘅。但係我哋最終咧就係喺星期五嘅時候升翻，但係整體咧佢係跌咗少少嘅。咁我哋睇下個圖形啦。呢個咧就啱啱完咗呢個星期嘅圖形啦。喺星期一嘅時候咧，佢就向下跌。到星期二有個大啲嘅裂口，直頭向下跌得比較深啲嘅。到星期三咧，都係喺徘徊呢啲位置度。星期四嗰日咧，我哋就明顯講咧係向下跌嘅。咁如果你揀啱個高位嘅時候跌嘅時候咧，都有幾百點去執到啦。咁另外啦，星期五嗰日咧，我哋都有講否極泰來嘅意思係有向上升嘅趨勢。如果當日你又賣咗的話咧，嗰日又有成幾百點。所以我哋成日都講㗎，你買賣揀好個位置，時機啱嘅時候你就投入去，咁先會贏錢嘅。但係另外一個咧就係個資金我留意到咧就係資金咧不斷咁有萎縮嘅現象，又會下跌到咧跌於3000億嘅。咁資金不足嘅時候個市都比較容易跌嘅。同時間咧要留意下個外圍嗰個趨勢啊。首先買賣咧自己識得去慎重嘅安排啊。睇埋個美國市咧。美國市咧就係咧全個星期基本上都係向下跌嘅，而跌咧都跌咗成千幾點。佢哋嘅開始咧就42,801點嘅，最低位嘅時候就跌到咗
跌穿咗我哋嗰個止蝕位41,500㗎啦，已經係咁最低係去到40,666.8點，先至開始慢慢上翻出嚟。咁我哋個止蝕位咧又調低咗啦，就變咗係4萬點個位置。咁主要咧就係因為個動盪嘅時機咧仲係出現緊，所以喺呢種情形之下咧，你買賣要更加小心，因為變化比較大啊。投入嘅資金咧就自己覺得有幾多可以用得着嘅，你就用嗰啲部分，千祈唔好過分投資啊！我哋睇埋個趨勢啊。咁啦，另外咧就係話我哋有個公益課啊，如果有興趣咧，可以過嚟上我哋個易經嘅教你點樣去投資或者一啲基本嘅處理方法啦。咁另外我哋有個網課出咗嚟嘅，咁我哋可以投入嘅時候咧，你可以都去報名，價錢方面咧都係呢個價錢，但係咧我哋就會分開咗好多集去做啦。好，我哋繼續睇落去啊。好，今期咧就輪到係3月17號至到3月21號啦。咁佢個走勢方面咧，就係星期一就係一個火山旅卦，佢呢個天山佔卦。旅卦咧就代表一種咧反反覆覆咧上上落落嘅現象嚟嘅。佔卦嘅定義咧就慢慢咧就開始趨勢可以趨於平靜翻啲啦。咁火勢受咗之後咧，可能星期一就平或者係小升嘅現象啦。到星期二啦，就係一個火雷勢合配離為火卦。勢合卦咧就係一種咧反反覆覆咧兩邊互相衝擊啦。火卦咧突然間咧燒得好炎熱嘅變化就好大，所以星期二嘅時候咧呢個佈局咧就係可升可跌。咁你到時自己留心啲，究竟如果覺得唔啱，你就可以唔使買啦。好，星期三嘅就係一啲水天水卦，配一啲水澤節卦。呢個咧有種力量咧減弱，同埋有種下跌嘅趨勢出現咗，即係佢個力量唔夠嘅時候咧，跌嘅機會咧就比較大啦。星期四咧就係一啲火地進卦，配呢個火雷勢合嘅卦。進卦本身咧就有種力量向上升嘅，但係勢合卦咧又係有種嗰啲反反覆覆咧前景處於一種動盪而不安嘅。但係整體咧都有機會係平或者升嘅佈局為主嘅。到星期五啦，就係啲地雷復卦配呢個水雷屯卦。呢兩支卦咧就係反反覆覆，同埋屯咧就係代表危機不斷嘅意思，所以星期五跌嘅機遇咧又比較大啲啦。到全個星期咧就係我哋嗰啲叫做澤天央卦去對為澤卦。咁央卦咧就係都有種咧係反覆上落嘅特質嚟嘅佢啊，但係澤卦咧有種沉實咧向下跌嘅趨勢。咁配合埋頭先嗰5支卦嘅時候咧，就有種反反覆覆唔穩定嘅狀況，全個星期跌嘅機會又比較大啲。總之咧，投資涉及風險，自己安排。如果有興趣，又可以嚟上下我啲堂啦。風險咧要自己安排同埋自己處理。即係如果你覺得有風險，就盡量減低或者暫時停一陣投資。祝大家好運啦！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